好，弟兄姊妹晚安嚇。咁咧，今晚咧其實係我嘅題目咧係從智慧文學嘅鐵三角睇因果報應。咁所以咧唔係完全係講即係天災人禍都包括喺裏邊嘅嚇。特別係大埔嘅最近發生嘅事咧，應該係人禍多啲啦，係嘛？而且如果大家有接觸咧，其實中神琴晚都有一個講座啦嚇，見到今日下晝都有一個即係喺情緒方面我哋點樣睇呢啲事情嘅講座嚇，嗰啲係更加貼地關於最近呢一個嘅災禍嘅嚇。咁我今日咧其實係整合一下，即係智慧文學咧睇因果報應呢個問題嚇。咁咧所有嘅 PowerPoint 咧都喺大家嘅講義嗰度噶啦嚇。其實我好似頭先總幹事話齋咧，即係我哋一陣咧，我只係講大概1個鐘頭嘅啫嚇。咁一陣咧，我哋會有一啲時間係咪分組討論。咁然後大家喺當中如果有乜嘢嘅討論啊，都可以提出嚟啦。然後我哋可以再回應下嘅嚇。如果大家睇過或者係嚟過箴言嘅講座咧，其實我喺箴言嘅時候咧都提過嚇，即係箴言屬於智慧文學啦嚇。咁咧智慧文學喺傳統上邊咧其實係後人即係研究聖經書卷嘅人咧俾嘅題目嚟嘅嚇。即係聖經就冇叫佢自己做智慧文學嚇。不過咧因為智慧嗰個字咧嚇 Hebrew 嘅學媽咧。喺箴言、傳道書同約伯記咧係出現2/3次嘅嚇，喺全本舊約聖經。咁所以咧亦都係因為呢3卷書咧比較係強調處世為人或者係人應該點樣活着啊，點樣面對我哋嘅人生。咁當然亦都包括係苦難嘅嚇嘅一啲議題。咁所以咧其實呢3卷書咧，我哋喺舊約研究裏邊咧就叫做智慧文學嚇 （Wisdom Literature）。咁就同詩歌書咧係有唔同嘅嚇。喺我介紹箴言嘅時候咧，都提過咧，箴言基本上咧係佢嗰個立場咧嚇，關於人點樣面對即係處理我哋嘅人生啊，或者我哋點樣面對我哋人生唔同嘅情況咧，佢基本上咧係鼓勵人嚇，即係要愛主啦嚇，你愛神咧，咁咧神就會祝福你嚇，係一個。我哋話傳統嚇即係有因必有果嘅立場嚟嘅嚇。如果你睇李思敬博士嘅恩怨情仇論舊約關於幾卷嘅書嘅介紹咧，佢叫箴言做平時啊平常嘅醒思嚇。咁啊，如果睇另外2卷嘅智慧文學咧，包括傳道書咧同埋約伯記嚇，我哋就會睇到另外一個嘅方向，好似嚇係。我叫佢做反傳統嚇，即係咧就係無常嘅醒思嚇。李思敬博士係叫佢做人生好多無常嘅，其實嚇係咪真係有因果報應咧？都好似好大嘅問題嚇。咁約伯記咧就叫做反常啦嚇，佢自己嘅人生好似我哋或者好多人嚇對神好好啊，好愛主嚇，咁但係咧佢嘅人生咧就有啲好反常嘅事情發生係嘛？咁其實有人問嚇，究竟聖經有冇教導因果報應嚇？有冇教導即係善有善報，惡有惡報咧嚇？咁其實原則上咧即係呢個因果報應嘅神學咧係確立喺五經嘅嚇。五經咧就係舊約中嘅舊約嚇，舊約嘅基礎啦。我喺箴言嘅時候都提過嘅嚇。喺申命記嚇好出名嘅一個篇章嚇，申命記28章。頭嗰14節咧，其實就係講好嘅嚇，15至到68節咧就係講唔好嘅嚇。或者我哋一齊讀可唔可以？28章都溫習一次嚇。第1節嘅上半句，你若留意，然後咧一到去到14節咧就係講如果你即係聽從神咧，跟住咧神就會祝福你啦，賜俾你地啊，賜俾你後裔啊，賜俾你發達啊嚇，即係樣嘢。咁然後去到15至到68節咧
我哋一齊讀15節好嗎？你若不聽從耶和華你神的話，咁呢度跟住講嘅一系列咧，就係你會即係俾仇敵追殺啦，你會有病啦，要乜乜嚇。咁呢個基本上嘅因果報應嘅教導咧，其實原則上都係箴言所強調嘅立場嚟嘅嚇。咁但係我哋頭先講傳道書咧嗰個作者傳道者咧，佢睇周圍嘅事情嚇，或者好似我哋有啲人咁樣嘅觀察，覺得好似唔係喎嚇，即係好似咧。即係有啲人咧就係殺人放火金腰帶嚇，即係好似我哋中國人講係咪啊？惡人咧就殺人放火金腰帶，義人咧修橋補路冇屍骸嚇，即係冇好報應嘅。咁我點解要仲做好咧嚇？咁咧好似即係傳道者就指出，好似好多嘅佢觀察到好多嘅例外啊，唔係好似吻合到嚇，即係喺申命記或者箴言所主要吹噓嘅嚇因果報應嘅神學嚇。咁而約伯記咧就係因為佢自身嘅經歷咧，天災啦，包括嚇亦都人禍啦嚇，導致佢家破人亡嚇，冇晒啲錢，冇晒啲仔女，跟住咧自己又即係有殘有好嚴重嘅疾病嚇。咁咧好似都係同樣冇即係履行到嚇，或者係實踐到申命記所講嘅嚇箴言所基本上支持嘅因果報應嘅神學嚇。不過咧，我多謝明道社今次嘅邀請咧，雖然都有少少後悔應承咗，俾我多咗一個機會咧去整合我喺箴言稍為有提到嘅嚇一啲焦點嚇，就係第一點嚇。有一點我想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善惡有報嚇。其實咧唔單止係箴言嚇，即係亦都係傳道書同埋約伯記嘅信念嚟嘅嚇。我呢度講和而不同，但係殊途同歸嚇。箴言咧當然主要咧係好似鼓勵人嚇你即係譬如你做一個敬虔愛主嘅人嚇，咁咧神就祝福你啦點樣嚇。咁亦都好多經文咧，似乎都係指向呢個方向嚇。教人點樣做人嚇，做一個即係合乎神心意嘅人嚇。咁但係其實我哋一陣睇嘅或者你嘅筆記咧，都會有一啲嘅經文嚇，只係喺箴言一部分嘅啫嚇，其實仲可以揾多啲嘅嚇。因果報應律咧喺箴言好似係主要嘅指向嚇，亦都係時時箴言提到嘅。但係其實箴言原來都唔係咁 naive 嚇，或者箴言嘅編撰者咧都唔係咁天真，認為咧一定每一次都有因果報應嚇。箴言嘅本質咧，我哋都曾經講過咧，唔係話每一個地點、每一個時間嚇、每一個環境都一定必然啱噶嘛嚇。箴言有一個相對性嘅特色噶嘛嚇，即係如果你記得我哋喺箴言講座嘅時候提過嘅嚇，即係唔係每一節箴言咧都係一個絕對嘅應許嚟噶嘛嚇，要睇唔同嘅時間、唔同嘅地點嚇。咁而且喺箴言咧，我哋一陣會睇到，其實呢個因果報應咧喺箴言都未必係必然嘅嚇，唔係話每一次都一定睇到嘅。而反過嚟咧，傳道書同約伯記好似咧係反對因果報應嘅喎，係嘛？好似咧觀察到嘅事例有咁多都唔係有因果報應嘅，約伯自己都冇因果報應嘅嚇。咁但係其實呢兩卷書原來都唔否定因果報應嘅存在嘅喎嚇。我哋先睇箴言嚇。我哋話箴言咧，基本上鼓勵人愛主嚇，你要愛神咁咧，神就賜福俾你啊，或者乜嘢。但係其實咧，箴言都有唔少嘅經文提到咧嚇，即係好多嘢都唔係必然嘅嚇。譬如佢11章嘅16節下半句咧，佢就提到強暴嘅男子得資財嚇。呂振中嘅譯本係比較清楚，就係強橫啊，強橫嘅男仔咧，強橫應該係唔好噶嘛，係咪啊？但係咧呢度就話呢啲人咧，佢就攞到錢啦嚇，賺到錢㗎啦，呢啲人會嚇。咁呢個肯定唔係即係善有善報啦，係咪嚇？13章23節話咧，窮人耕種多得糧食嚇，咁咧佢好辛苦嚇，賺到錢賺到糧食，但係因為不義有消滅嘅嚇。
有消滅嘅咧，其實可以譯做被奪走啊和修本嘅翻譯。咁喺我嘅釋經書裏邊咧，就提到呢個不義咧，可能係因為有啲人當代有一啲剝削人嘅地主啦或者有啲唔公平嘅嚟自政府嘅稅收，以致啲窮人好慘即係攞到好多嘢食啦即係佢用佢嘅勞力耕種有嘢食，但係咧最終呢啲都俾人哋即係攞走俾人哋搶走。咁呢個都唔係因果報應啦，係嘛？我咁辛苦應該咧就多勞多得咁咧就應該係有好多糧食啊嘛，係咪？19章10節咧就提到愚昧人。愚昧人喺箴言咧，我哋知道即係冇智慧嘅人係智慧人嘅相反啊嘛，應該係唔好嘅喎。愚昧人喺箴言咧應該係即係不被鼓勵，亦都有唔好嘅結局。但係呢度話咧，愚昧人宴樂度日。佢話唔啱啫即係唔合適啫，但係佢都即係背後顯示咧，愚昧人有啲愚昧人咧都可以咧係飲飲食食，好開心過日子。僕人咧都可以管轄王子嘅。另外咧28章另外一個例子提到暴虐嘅君王咧轄制啲貧民啲窮嘅人。啲高高在上嘅掌權嘅人咧，轄制嗰啲冇錢嘅人，咁咧係好犀利即係好似獅子嚎叫或者覓食嘅熊咁而且咧無知嘅君多行暴虐呢個係箴言喺28章都指出嚟嘅其中一樣嘅當時佢見到嘅光景。30章14節咧就提到有一啲人咧佢好犀利嘅，要吞滅地上嘅困苦人。蝦地上嘅窮乏人，咁都係其實都唔係一個應該有嘅現象，係咪？另外咧就係喺箴言咧有好多我哋話 better than proverbs 就乜嘢好過乜嘢，乜嘢好過乜嘢嘅箴言咧。我喺箴言嘅講座提過嘅兩節咧，包括15章16至17節即係如果我哋敬畏神，咁咧如果照申命記嗰個絕對嘅因果報應嘅應許咧，就應該係咩？你有好多田，有好多地，發財乜嘢啊嘛？但係呢度話少有財寶敬畏耶和華，強如多有財寶煩亂不安喎。吃素菜彼此相愛，強如吃肥牛彼此相恨喎。即係話其實佢敬畏神嘅人都可能唔係好多錢嘅啫喎。佢咧如果冇咩錢食素菜嘅啫，但係咧佢食肥牛咧，佢亦都可以彼此相恨。即係唔係一定你即係如果係彼此相愛咧，你就一定即係有大魚大肉食嘅喎。16章8節，好多錢但係行事不義，不如少啲錢行事公義。咁你話行事公義唔係應該有如果因果絕對報應咧，每一次咁啊應該有好多即係錢啦。但係呢度明顯咧顯示即係唔係咁樣樣16章19節咧，心裏謙卑同窮乏人來往咧就好過即係咧你好多搶嚟好多嘅擄物同啲驕傲人同分咁16章16節咧就係鼓勵人咧，你唔好即係愛錢多過愛智慧得智慧咧係好過得金子嘅如果你係一個窮人，但係你行為純正咧，就好過嗰啲好有錢但係歪僻嘅人。所以其實如果我哋真正去留心睇31章嘅箴言咧，似乎箴言咧都唔係咁絕對性地即係話每一次咧都係有絕對嘅因果報應嘅即係佢並未否定咧即係有唔少嘅時候咧，其實都有相反嘅現象即係佢唔係完全好對世情一啲都唔了解總之你就係咁，你愛主你就一定即係有好嘅報酬嗰個係一個宣告，但係一個勸喻，但係唔係代表咧箴言唔知道咧有唔同嘅例外會喺呢個世事喺世間咧係會發生嘅咁呢個係箴言我哋需要稍微平衡翻啲去睇嘅而喺約伯記同埋傳道書咧，我哋好似覺得約伯記同埋傳道書咧就講到因果絕對冇報應嘅即係好人咧實有壞嘅結果即係但係傳道書譬如3章
16至17節好出名啦。佢話喺審判之處，喺公義之處有奸惡，即係喺公平公義嘅地方咧有奸惡。你話咁咪係咯，就係冇因果報應咯。但係你如果留心睇埋下文咧，17節佢即刻係話咩啊？我心裏説神必審判義人同埋惡人，即係佢睇到喺公平公義嘅地方咧冇公平公義，但係佢嘅信念啊，即係佢基本上相信知道咧，神一定會審判嘅嚇。義人同埋惡人有一日都要面對神嘅審判。而另外一處提到審判嘅經文咧，喺傳道書8章12至13節嚇，我哋一齊讀，或者罪人雖然作惡百次，呢度咧提到其實罪人作惡百次應該就點啊？如果有因果報應就死啦嚇，就受罰啦。但係咧響長久嘅年日喎，呢個係即係傳道者提出嚟嘅，佢見到嘅情況。但係跟住下文佢亦都即刻提到，我知道嚇，我相信敬畏神嘅人咧嚇，終久最終咧係會得到福樂嘅嚇，而罪人咧係唔會得到長久嘅年日。咁所以其實佢睇到嘅個案係一件事，但係冇影響佢對因果報應嗰個嘅即係信念啊嚇，或者冇影響佢覺得善終歸有善報，惡會有惡報嗰個嘅信念。而且喺傳道書最後嘅2節咧，佢都再強調嚇，或者傳道書嘅編撰者咧最後都和議呢個決定嘅嚇，呢個結論就係呢啲事都要聽見啦嚇，總之就係敬畏神，謹守佢嘅誡命，呢個係人所當盡嘅本分嚇。因為人所做嘅事，我哋以為收埋冇人知嚇，但係一切隱藏嘅事咧，傳道者呢度話，無論係善係惡咧，神都會審問。所以佢係即係 acknowledge 啊，佢係承認咧嚇，一切嘅事咧有一日神都會審問嘅嚇。雖然今日佢見到唔同嘅嘢。即係好似惡人咧，就即係冇惡報，但係咧有一日佢知道咧神會審問嚇。咁約伯記又點咧嚇？其實約伯記咧呢度呢段經文細咗少少嚇，大家可以睇你嘅講義。其實約伯咧佢嘅，如果我哋熟悉少少約伯嘅故事咧，即係一開始就天災人禍啦嚇，仔女又死晒啦，跟住佢自己又有還疾啦。咁咧，儘管但係佢睇到嘅現實咧，好似係同佢嘅信念咧係相反嘅。不過佢仍然相信神係公義同埋憐憫嘅喎。我哋其中一個根據咧就係喺約伯記嘅21章咧，如果你翻去睇咧嚇，即係整章啊，其實可以囊括喺第8節嗰個 summary 嗰度嘅嚇。第8節我哋一齊讀：惡人為何存活？享大壽數，勢力強盛咧。約伯記21章咧，成章就係講惡人咧，就係即係頭先講噶啦嚇，殺人放火金腰帶嘅嚇，冇報應嘅，仲享大壽數，仲勢力強盛，仲好多仔女，跟住咧又發達又乜嘢，成章都係講呢一個嚇。不過去到27章咧嚇，約伯記第27章咧，其實咧你睇到一段咧係同21章差唔多完全相反嘅論調嘅嚇。21章咧佢就講到惡人點解即係冇惡報㗎嚇，即係勢力啊強盛，又長壽，又大有勢力，又恰人，跟住咧就好多仔女等等嚇。咁所以其實咧我就唔係研究約伯記嘅專家啦嚇。不過如果你聽下啲專家講或者睇下啲書咧，你會發現其實27章講嘅咧差唔多同佢21章講嘅係相反嘅，即係佢個信念係相反。所以有啲人嚇。有啲研究約伯記嘅人認為咧，27章啊、28章啊都唔係約伯自己講嘅。但係如果我哋就咁睇落去嗰個聖經嘅描述咧，其實都係約伯嚇回應佢啲朋友之後咧繼續嘅獨白嚇。所以其實即係我哋接受嘅立場咧，都係呢度咧係約伯記自己講約伯喺約伯記講嘅嘢嚇。咁而喺27章特別係13至到23節咧。我哋睇下佢講嘅係神為惡人所定嘅份咧係點咧？就係14節，
倘或佢嘅兒女增多都係俾刀殺嘅。佢嘅子孫唔會得到飽食。佢所遺留嘅人必死而埋葬咧，呢句有少少即係需要解釋嘅嚇。嗰個死咧喺好多時喺舊約係指向嗰啲瘟疫啊。呢度其實係可以翻譯做佢就算有啲人剩低冇被刀殺咁咧都會因為瘟疫咧而被埋葬而死嘅。咁佢啲寡婦咧都唔得閒為佢喊啦或者咧都好忙碌地即係要籌劃要埋葬佢哋咁而呢一個嘅惡人咧，佢16節儲咗好多錢，但係都好似塵沙預備衣服如泥土，只管預備最終咧係義人會要嘅。佢嘅銀子咧，佢嘅錢咧係會俾無辜嘅人分取。佢建造嘅房屋好似蟲，又好似守望者所搭嘅棚。佢雖然富足躺臥，但係冇得收斂，轉眼之間就唔見咗驚恐如波濤將他追上，20節，暴風在夜間將他刮去，東風把他飄去，又刮他離開本處。神呢要向佢射箭，並不留情，他恨不得逃脫神的手。人要向他拍掌，並且要發斥聲，使他離開本處。如果我就咁讀呢一段經文呢，可能你覺得唔喺約伯記出現嘅，喺邊度出現呢？喺箴言出現。但係呢一段經文呢，其實係約伯記27章17至到23節。對比佢喺21章講嘅呢，其實我哋嘅其中一個結論就係約伯即係遭遇嘅天災人禍同埋佢自己嘅情況呢，眼前呢一啲嘅現實呢，好似呢就冇咩因果報應但係佢嘅心裏邊呢係堅信呢，神係公義同埋憐憫，係有因果報應嘅如果唔係呢，佢講唔出呢一堆嘅説話咁所以首先綜合少少呢，就係3本嘅智慧文學，基本上呢，佢嘅焦點唔同所以我話和而不同。箴言咧比較強調我哋點樣去處世為人點樣做一個即係面對唔同嘅人生嘅情況咧，點樣做人咁傳道書比較強調咧佢見到嘅一啲唔公義嘅事，約伯咧比較強調佢個人嘅經歷帶嚟嘅唔同嘅問題但係喺因果報應呢一個嘅話題上邊咧，基本上3卷書咧係協調嘅即係都支持即係善應該有善，最終有善報惡有惡報。當然呢個善惡咧，我哋喺討論嘅時候咧都可以即係討論下因為有時我哋認為善即係人哋係認為惡，你認為惡啫人哋認為善。嗰個善惡咧有時都有唔同嘅定義嘅不過基本上咧因果報應律咧係3卷智慧文學都endorse 嘅都認同都相信嘅。咁人喺咁樣嘅情況底下咧，其實我哋嘅責任係乜嘢咁咧？我呢度寫人嘅責任係敬畏上帝，遠離惡事或者你就咁聽敬畏上帝，遠離惡事，又係箴言嘅教導嚟嘅，係嘛？基本上咧係要敬畏神，遠離惡事啊嘛咁但係其實咧，我哋如果認真睇3卷嘅智慧文學咧，3卷智慧文學原來都有鼓勵人敬畏神同埋追求智慧嘅不過都同時咧一致嘅指出智慧同埋人作為人咧係有佢嘅限制嘅我哋先睇箴言啦，好出名係咪1章7節，我哋一齊讀敬畏耶和華是知識的開端，愚妄人藐視智慧和訓誨。咁呢個只係箴言嘅引言啫，係嘛？敬畏上主喺箴言31章咧，我哋講箴言嗰陣時都提過，即係出現咗好多次即係亦都係箴言基本上鼓勵人嘅敬畏上主係好重要嘅係最重要嘅智慧。而傳道書咧，你話冇啦啩但係唔係喎傳道書其實都鼓勵人即係去追求智慧嘅喎。譬如喺7章11至12節咧，佢就話咩咧？智慧同埋錢都係好嘅即係唔係呢度唔係淨係講錢，不過佢講智慧同錢都係好，而且見天日嘅人咧即係話活着嘅人咧，得智慧仲好因為咧智慧護庇人好似錢護庇人咁樣，唯獨智慧咧可以保存
智慧人嘅生命，呢個就係知識嘅益處嚇。當然，傳道書喺其他嘅地方咧，或者好似箴言一樣咧，我哋一陣會睇嚇，都提到人嘅智慧嘅限制。但係至少咧，追求智慧咧，係箴言、傳道書都有好清楚嘅即係指引指向嘅嚇。咁你話約伯記有冇啊？原來約伯記都有一句喎嚇，約伯記28章28節，我哋一齊讀。他對人說：敬畏主就是智慧，遠離惡便是聰明。如果我就咁引用又係嚇，即係話敬畏主就係智慧，遠離惡就係聰明。咁咧你一定話我喺邊度出嚟啊？三卷書，咁你一定話箴言啦，係咪？敬畏主就係智慧，原來出自約伯記喎。當然如果你研究約伯記或者係深入去講咧，好似我哋頭先提到咧，有啲人認為約伯記28章咧。因為嗰個論調同約伯之前講嘅嘢咧有啲唔同嚇，咁所以咧係唔係約伯寫嘅？咁然後咧就認為係約伯第三個朋友講嘅啫。咁但係嗰個經文咧係完全冇呢啲指引嘅喎，嗰度根本係延續緊約伯喺上文27、26章講緊嘅嘢嚇。所以其實咧我哋有個約伯記嘅講座嘅嗰位講員咧，其實佢都同意咧28章咧基本上都係約伯講嘅嘢嚇。咁而約伯講喺最終喺28章講嘅咧，如果你睇28章咧，其實就係智慧係揾唔到嘅，即係佢上邊成大段咧就係講智慧係揾唔到嘅，好難揾到嘅。不過最終佢就講唯有你敬畏上主敬畏神咧，你先至揾到智慧。你喺敬畏主嗰陣時咧，敬畏主就係智慧，遠離惡就係聰明。但係如果我哋睇少少原文咧，呢度敬畏神即係箴言1章7節，敬畏耶和華係知識嘅開端。約伯記28章28節講敬畏主就係智慧咧，嗰個主同埋耶和華係唔同嘅嚇。咁咧箴言嗰個耶和華咧係即係以色列人嗰專有神嘅名稱，但係主喺約伯記呢度咧就係阿頓拉嗰個字嚟嘅嚇。不過唔少嘅學者都認為呢個係約伯嘅 style， 即係嘅表達嘅嚇。佢咧其實喺整卷約伯記咧，佢神佢叫做 Elohim， 咁佢主咧佢喺呢度淨係用阿頓拉啫嚇。可能就根本就係想指向即係上主嚇，即係耶和華。咁咧無論如何咧，呢度佢都係基本上指向智慧揾唔到，但係敬畏神嘅人咧就揾到啦嚇。你唯有靠敬畏主咧，你就有智慧，遠離惡就係聰明。其實 exactly 即係好具體地和意箴言所講嘅嚇，即係敬畏主就係智慧，遠離惡就係聰明嚇。所以其實喺呢一方面咧，人嘅責任方面咧，三卷嘅智慧文學都有共識嘅嚇，就係都係要追求智慧，又追求咧敬畏上帝嚇。但係喺我頭先都提到咧，雖然我哋三卷智慧文學都提到我哋要專心我哋要追求智慧，但係傳道書就好清楚咧講到智慧嘅限制嘅嚇，即係譬如1章13節只係一個例子啫嚇。佢專心用智慧想明白天下所發生嘅一切事嚇，下文話佢根本明白唔到，所以佢覺得呢份差事咧係神賜俾人嘅好辛苦嘅一份差事。智慧咧有佢嘅限制。智慧人會死，愚昧人又會死嚇，即係終極嘅命運都係一樣。所以佢喺追求鼓勵人追求智慧、敬畏神嘅時候咧，佢同時指出智慧係有限制嘅嚇。咁你話箴言咧唔係講智慧嘅限制，不過箴言咧講到人咧，我哋有好多謀算嚇，我哋為自己有好多策劃可能，但係人心籌算自己嘅路，唯有上主咧先至可以指引佢嘅腳步。即係好多事咧，唔係由我哋自己以為可以咧用我哋自己嘅謀算籌算就可以成就嘅。咁其實都指向，即使我哋係一個有智慧嘅人咧，仍然即係都係有我哋嘅限制。咁你話約伯記咧約伯記咧就其實係更加清楚嘅嚇。如果你睇約伯記咧，好長嘅42章咧，38至41章咧就係神嘅顯現。中威向約伯顯現啊嘛嚇，約伯即係好唔憤氣啊嘛嚇，覺得點解我根本
即係唔係即係作惡啦嚇，係一個咩完全嘅人、正直嘅人嚇，遠離惡事啊嘛。佢 exactly 就係頭先約伯記28章講嘅28節講嘅嚇，佢就係約伯記1章1節嚇，就話佢約伯係一個完全正直嚇，一個完全嘅人，一個正直嘅人嚇，敬畏神嘅人同埋遠離惡事嘅人嚇。呢度28咧，約伯記其實就同1章1節咧係彼此呼應。一個咁樣嘅人嚇，佢需要神咧同佢解釋嚇點解會遭遇咁樣嘅患難。咁而其實神冇同佢解釋嘅嚇，我哋好多人都聽過約伯記根本就唔係我哋解釋苦難嘅嚇。神只係咧喺38至41章咧，終於向約伯顯現嘅時候咧，我哋詳細就唔講啦嚇。但係喺呢幾章咧，神基本上係問約伯：我創造世界嘅時候你喺邊啊？你都唔知喺邊度嚇，即係好似我哋大人嗰陣時咧講我食鹽食米嗰陣時，你都喺邊，人都未出世嚇，即係我做乜乜嗰陣時，你都未出世嚇。神創造世界嘅時候即係約伯都唔知喺邊度嚇。呢度38章咧，頭係講到世界嘅創造啦、海嘅起源啦、黎明啦嚇。第4節我立大地根基嘅時候你喺邊啊？海水衝出如出母胎胞。那時誰將它關閉？你自生以來曾命定晨光，使清晨嘅日光知道本位，叫這光普照地的四極嘛。即係其實係講緊神創造嘅時候，你都唔知喺邊度嚇，或者咧你亦都唔知道呢個世界雨即係天啊雲啊嘅創造嘅來源嚇。然後咧喺38章嘅第2個段落咧講到其實呢個世界包括冇生命嘅雨水星宿雲彩。包括有生命嘅動物咧，其實都喺神嘅管理護理底下。最終咧就喺40章至41章尾咧，神就提出你有冇神咁樣嘅膀臂，好似佢發雷聲咧嚇。即係其實整段神嘅顯現咧嘅言論咧，係要揭示約伯喺時空喺知識方面你知道乜嚇？你知唔知道乜嚇？好多都問你點知道？你知道乜？嗰個知道嘅字咧，顯示約伯喺知識方面喺能力方面咧，都係有限制嘅都係冇辦法超越上帝嘅。神嘅顯示呢一段經文咧，其實係想俾約伯知道，即係呢個世界係神創造，亦都繼續喺神嘅護理底下去運行約伯咧係其中一個個案嚟嘅啫嚇。不過無論如何咧，喺約伯經歷神嘅啟示之後咧，我哋就係睇到約伯記42章1至6節嘅嚇，咁就係約伯咧終歸係信服上帝嚇。喺第4節咧第5節我哋好出名嘅一句金句啊！我從前風聞有你，現在親眼看見你，因此我厭惡自己在塵土和爐灰中懊悔嚇。如果你有稍微睇過約伯記嘅一啲釋經書咧，當然有人話俾我哋聽咧嚇。呢度咧，我厭惡自己，咁啊冇自己嗰個字嘅，我厭惡嚇。咁咧然後咧有人話其實呢個厭惡咧可以譯做我拒絕嚇。咁咧就係變咗咧，約伯就唔係真係自己反省自己有問題，或者佢講嘅嘢有問題嚇，而係咧佢拒絕接受即係神嘅解釋或者神嘅交代嚇。不過咧其實比較主流嘅一個詮釋，亦都配合整體約伯記嘅前後文咧。呢度應該係講緊約伯咧，都係即係佢覺得自己咧係講錯嘢，或者自己咧係即係對自己都厭惡自己啊，即係覺得自己唔啱。然後喺塵土同爐灰中咧，佢咧係懊悔嘅嚇。如果我哋接受呢一個詮釋咧，其實約伯咧最終嚇佢都係信服上帝，佢知道自己要追求有智慧，遠離惡事，但係咧仍然咧喺各方面咧都唔係神嘅 matching， 都唔係可以即係質問上帝嘅嚇。所以第3點我想交代嘅咧就係善有善報，我有我報，或者因果係咪有報應咧？其實報應嗰個時辰咧係喺上主嘅掌控裏邊凡事都有定時唯有無限嘅創造主，好似喺約伯記神向約伯顯現一樣
呢個世界係我創造，亦都係我會繼續睇住佢點樣run 嘅嚇，去掌控佢嘅即係發展嘅嚇。唯有無限嘅創造主咧，係掌控時間同埋萬有嚇。在神凡事都有定時啊，即係我哋會再睇多少少。其實嗰個凡事咧都包括賞善罰惡嘅嚇。不過我哋人雖然有智慧去追求智慧，成為一個智慧嘅人，但係我哋仍然有我哋嘅限制嚇。基本上咧就係我哋縱然唔明白，但係仍然有信靠上帝嘅決心咧，係需要追求嘅。所以其實最終智慧文學都會回應嘅一樣嘢咧，就係無限嘅創造主同埋有限嘅受造之物嘅分別嚇。The creator-creature distinction 即係喺我傳道書或者係箴言嘅講座咧，我都提過呢一點好重要嘅一點咧，就係創世記咧第1章記載神創造天地同埋人係咪？咁咧喺嗰陣時咧，神將人放喺萬物之上啊！我哋管理海裏嘅魚、空中嘅飛鳥、地上嘅昆蟲走獸，但係放喺一神之下。好多時我哋唔信耶穌嘅人嚇，人生咧好多問題好顛沛流離，就係因為咧我哋調轉咗呢一個創造秩序啊！我哋應該係喺萬物之上、一神之下，但係咧我哋就將人咧放咗喺騎咗喺神嘅頭上面，覺得咧我哋可以指令神，應該咧我哋要指令到神，同埋咧神應該係回應我所有嘅需要嘅嚇。包括我都喺唔同嘅時間提到嘅例子，我同你譬如我哋同人傳福音，有時嗰個人會話：喂，你叫我信耶穌啊？好啊，你叫耶穌而家即刻企喺我面前，即刻顯現，我即刻信，係咪？但係當人咁樣講嘅時候咧，其實佢唔知道自己咧係好囂張嘅喎，即係話貴為上帝咧都要俾佢指令嘅。我而家叫你啊，企喺我面前啊，你做咩唔企啊？你企我咪信你咯。即係好似佢係應該可以命令上帝做乜做乜，然後神照佢嘅吩咐做乜做乜咧，佢就認佢係上帝。如果唔係咧，我就唔認啦。咁我哋個人生咪好亂咯，因為我哋調轉咗嗰個創造秩序啊嘛。咁你話我哋信耶穌嘅人會唔會咁㗎？唔會嘅，基本上係嘛？我哋點會指令上帝咧？其實都未必一定喎。即係特別係講到因果報應，或者講到善有善報惡冇善有惡報惡冇有善報嘅時候嚇，我哋覺得喂，而家好嚴峻喎個情況，神好犀利咯喎，已經點解你唔出手啊？叫即係譬如話嗰個人話耶穌企喺我面前，你叫佢即刻瞓低嚇咁咧，佢咪即刻信咯係咪？做咩？咁嚴峻嘅事，神都好似唔理咁樣咧嚇，即係你應該做嘢啦，係嘛？即係嗰個人咁樣害我喎，即係咧害到我冇咗份工喎，你應該咧俾佢即係少少癌症啦，或者即係有啲車禍啦嚇，等佢咁佢咪信咯，佢咪驚咯係嘛？點解神唔做嘢嘅係咪？我哋有冇時候係咁樣諗啊？其實點解我咁愛主，我啲親人又患咗癌症，跟住冇醫好冇神蹟嘅，點解死咗嘅仲好多？即係好多時我哋都會 question 下，即係 challenge 挑戰上帝點解嘅時候，其實都係騎咗喺神嘅頭上，覺得神咧你應該聽我噶嘛。我覺得而家你應該做嘢你就做啊嘛，你唔做你咪唔係神咯，係咪？但係即係傳道書呢度喺3卷智慧文學最清晰嘅指引咧，就係傳道書啦嚇，即係萬事都有定時咧，係傳道書其中一個好重要嘅焦點嚇。3章11節，我哋一齊讀：神造萬物，各按其時成為美好，又將永生安置在世人心裏。然而神從始至終的作為，人不能參透。喺傳道書3章1至15節。萬事有定時呢個主線底下咧，其實3章1節、11節同埋17B 咧係有一個即係呼應嘅嚇。3章1節第一句咧就係凡事都有定期，天下萬務都有定時。然後咧3章17A 咧，我哋頭先講就係喺公義之處有奸惡，喺即係法庭應該公平公正嘅地方咧冇公平公正。不過17節下半節咧，傳道者就話
我心裏說，神必審判義人同埋惡人，因為在那裏各樣事務、一切工作都有定時。所以嗰個定時咧，其實係包括神嘅審判義人惡人，包括善有善報惡有惡報嘅時間，包括因果嘅報應。3章11節咧，傳道書好出名嘅金句：神造萬物各按其時成為美好，又將永生咧，應該其實係永恆啊，永恆嘅意識放喺人嘅心裏邊。不過咧，神從始至終嘅作為，人唔能夠參透啊！好中意呢個參透嘅翻譯。我哋以為我哋信咗耶穌，跟住咧同神咁 friend， 哇！10年、20年、30年、50年嘅基督徒，神所有嘅嘢幾時應該做乜，佢都應該知，我都應該知道，我都應該同神一致噶嘛嚇！你而家就應該做嘢，嗰陣時就應該做嘢乜嘢？但係咧，傳道書3章11節最尾呢一句咧係話神用始至終嘅作為咧，人係唔能夠參透嘅啊！所以喺3章我嘅傳道書嘅釋經書咧，就有即係一個見證嘅嚇。嗰個見證基本上咧就係帶出傳道書嘅焦點啊！縱然不明白，仍然信靠啊！即係有時我哋覺得點解好似冇因果報應？點解惡人冇即係可以殺人放火？點解咧？即係義人咧，反而咧有唔好嘅遭遇。不過咧，其實好多人話俾我哋聽嚇，包括約伯記裏邊嚇，我哋唔好去問點解約伯要受苦，可唔可以咧嚇？即係而係問受苦或者係呢件事發生佢嘅目的係乜嘢嚇？好似喺都有唔少嘅舊約嘅學者咧提醒我哋回應嚇，即係新約約翰福音第9章嚇，咁咧有一個生嚟就盲眼嘅人啊嘛，係咪？咁啲門徒咧就問耶穌係問咩？問原因啊，問前邊嘅原因，點解佢會盲？佢爸爸媽咪犯咗罪啦，或者乜嘢？點解？耶穌答嘅咧係個目的係後邊嚇，佢盲嘅目的係乜嘢？係要達到榮耀神嘅結果。耶穌醫好佢，然後咧榮耀上帝。所以有時我哋唔明白點解，約伯都唔明白點解，最終都冇原因去解釋。但係其實或者可以睇下後邊後著係乜嘢啊？我哋今日面對唔同嘅情況，我哋睇到即係好似好多唔明白，但係我哋睇唔到將來嚇，睇唔到嗰個目的啊。有唔少嘅見證咧，都話俾我哋聽，其實有時即係我哋如果睇目的咧，好多時睇翻轉頭咧，就解釋到點解即係神容許某一啲嘅事發生。不過有一個限制就係始終我哋都係乜嘢啊？有限嘅受造之物我哋冇辦法完全明白上帝嘅作為。所以如果我哋今日好客觀嘅講，或者咧就好輕鬆可以但係最終咧，如果人陷喺即係面對善報惡有善有惡報嘅好似表面嘅情況，未曾得到解脫嘅時候咧，其實我話最終咧，神都係要嗰個人自己同神角力嘅即係要佢同神去掙扎嘅。我唔知道大家個年紀不過咧或者大家都聽過溫偉耀博士即係佢嗰個經歷呢本小小嘅書啦苦難的磨練咧，係佢嘅際遇同埋佢嘅信仰嘅簡單嘅描述其中一個提到嘅咧，就係佢第一任妻子喺佢讀牛津讀完博士翻去中神，諗住咧從此就安安樂樂啦，係咪？咁啊至少有好嘅收入，跟住去教神學。咁妻子咧就有唔同嘅計劃啦，要做乜做乜。點知個妻子癌症，而且好快過咗身啦。喺佢即係知道個妻子患咗癌症，而且冇乜得救嘅時候咧，其中一個嘅佢嘅記載同埋佢個我哋知道佢個細女即係都過咗身啦，而家即係一個有hyper 嘅問題嘅小朋友咁佢話有一次咧，佢嗰個大女同個細女，即係個細女又即係喊又即係撕爛咗個家姐嘅作業，咁佢兩個鬧交打交，跟住個家姐就話：爸爸媽咪喺邊啊？點解神咧唔俾我哋唔理我哋啊？點解媽咪病喺醫院咁耐都唔翻嚟？
咁阿溫博士喺嗰一次咧就差唔多 break down 啦，即係咁就叫人看住啲仔女，佢就衝咗出去嚇。佢啲朋友仲驚佢自殺，佢話我唔係想自殺，不過我要靜低落嚟諗下。喺嗰度咧，其實佢就曾經分享喺旺角行到尖沙咀行咗個幾兩個鐘，喺度諗佢究竟要唔要放棄上帝？點解神咁樣對佢？佢究竟做錯咗啲乜嘢？啊，其實呢啲嘢人哋冇辦法同你做嘅喎。即係如果係當事人面對呢啲情況咧，我哋冇辦法同佢解釋。哎呀，你放鬆啲啦，啊或者乜嘢？嗰個人自己要獨自掙扎嘅喎，啊即係要同神自己角力嘅喎。喺佢個幾兩個鐘嘅即係來來回回嘅掙扎咧，佢睇翻自己近時寫嘅一啲嘢咧，佢發覺其實心理學或者係哲學都解釋唔到嚇，即係佢喺咁多年嘅信仰裏邊咧，神點樣真係好真實嘅嚇，即係幫助佢拖帶佢，佢否定唔到嗰啲經歷嚇，所以最終佢都決定嚇，即係佢唔明點解啊。最終佢太太過身啦啊，但係佢都仍然信靠。咁所以其實終極嚇，縱然唔明白，仍然信靠咧，係我哋有信仰嘅人嚇先至即係可以講嘅嘢。但係做唔做得到咧，或者點樣先做到咧？一陣大家可以討論下嚇。我哋喺結束嘅時候咧，都一齊唱呢一首聖詩嚇，求神咧按住我哋個人心裏邊嘅問題需要咧，向我哋講説話。神，你在掌管。是迷亂像夢一片，幾多挫折打擊，未明白造物旨意。我踏着細沙，在海邊走過，晚風中心裏聽你聲，聽颯颯海風，在寧靜細雨低訴。眺望滔滔海波，在無言默默宣告，主好大能力，海天皆響應，每一刻變幻，現在你的旨意裏，神你在掌管，時間萬有空間，在你的手裏一切定有時，神我的一生，神你定有預備，莫計得失，只想你來導引。颯颯海風，在寧靜細雨低訴，眺望滔滔海波，在無言默默宣告，主好大能力，海天皆響應，每一刻變幻，亦在你的旨意裏，神你在掌管。時間
定有時。神我的一生，神你定有預備，莫計得失，只想你來導引。神你在掌管，時間萬有空間，在你的手裏一切定有時。神我的一生，神你定有預備，莫計得失，只想你來導引。莫計得失，只想你來導引。我哋低頭做一個祈禱嚇。親愛嘅天父，我哋多謝你今晚俾我哋少少嘅時間，一齊嚟到思想，嚟到反省智慧文學啊，對於呢一個嘅因果報應嘅教導。實係我哋今日紀念喺我哋中間唔同嘅弟兄姊妹，都面對唔同嘅情況，求你按住我哋個人嘅需要，用你嘅話語向我哋説話，又真係幫助我哋面對前邊不知嘅人生，有苦有樂嘅時候，我哋知道點樣靠住神嘅恩典去面對、去處理，讓我哋真係喺今生靠住你嘅敬畏你嘅智慧，能夠識得去處理你容許臨到我哋周圍、臨到我哋身上嘅唔同嘅遭遇，讓我哋嘅信心都不致特別被一啲唔好嘅經歷嚟到打沉，讓我哋靠住嘅恩典能夠真係勇敢嘅、有信心嘅走前邊人生嘅路。多謝你聽我哋祈禱，奉耶穌基督嘅名。